Hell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嚟到由亞洲糖尿病基金會舉辦嘅賽馬會精準防控早發性糖尿病計劃嘅講座系列喎。我哋每個月都會請嚟唔同嘅專家，同大家分享翻啲唔同嘅健康嘅資訊嘅喎。咁賽馬會精準防控早發性糖尿病計劃咧，係由香港中文大學醫學院、香港中文大學、香港糖尿病及肥胖症研究所、亞洲糖尿病基金會以及聖雅各福群會合作舉辦嘅，並由香港賽馬會慈善信託基金捐助嘅喎。咁呢個係香港嘅首次結合基因咧嚟識別有早發性糖尿病風險嘅人士啦，去參加一個為期2年嘅計劃咧，可以希望可以及早識別啦、預防啦、延緩糖尿病嘅喎。咁今日我哋好榮幸可以請到香港中文大學中醫學院專業顧問、註冊中醫師莊芳菲博士嚟同大家分享翻啦中醫淺談糖尿病預防及治療嘅。咁如果大家喺講座期間有咩問題啦，都喺我哋直播間留言啊。講座完咗之後莊博士都可以同大家分享翻、解答翻嘅。咁而家事不宜遲啦，我哋有請莊博士噶，唔該晒。好，大家好，咁我係莊醫師啦，咁好榮幸咧，今日可以同大家去分享糖尿病喺呢個中醫個範疇嚟講，可以點樣去做一個預防啦，同埋治療嘅。嗱，咁其實都同大家好簡單咁講下糖尿病啦。咁當然我哋話糖尿病本身就係一個胰島素嘅絕對或者相對嘅分泌不足啦，或者佢哋本身我哋啲組織細胞對於胰島素嘅一啲敏感性比較低嘅情況之下咧，令到身體出現一種高血糖為主要特徵嘅一種好慢性啦，同埋會引起代謝混亂嘅一種內分泌嘅疾病啦。咁我哋話糖尿病本身咧喺發病嘅前期啦，或者比較輕症嘅患者咧，好多時候都冇一啲好明顯嘅症狀嘅。咁好多患者都唔會察覺到啦，可能係佢哋會喺一啲例行嘅體檢或者好偶然嘅機會之下，咁先要發現自己血糖比較升高。咁當然如果一路都冇發現嘅時候咧，就好容易咧錯過最佳嘅防治嘅時間啦。咁亦都隨住糖尿病嘅一路嘅病情，如果係逐漸嘅嚴重咧，係好多時候我哋就會見到一啲好典型嘅，佢就係所謂三多一少嘅症狀啦。咁例如三多就係口乾啦，多飲啦，多小便啦，食嘢會好多，胃口好大啦，多食啦。咁一少就係個體重嘅下降啦、消瘦啦，同埋好攰啊咁。咁當然嚴重嘅一啲高血糖嘅情況咧，就會令到人出現一啲缺脫昏迷嘅危象嚇。咁我哋講糖尿病本身如果控制得唔好，咁當然長期嘅血糖過高，最大一個問題佢會有好多唔同嘅併發症啦。最主要就係影響翻我哋個小血管嘅病變啦，例如係眼底嘅問題啦，或者係一啲腎臟嘅病變啦，例如會即係造成一個慢性嘅腎衰。咁大血管嘅病變，咁自然係心腦血管嘅疾病啦，例如心臟病啊、中風等等比一般人嘅即係出現嘅情況咧係會高2至3倍咁。咁亦都有一種咧，就係會影響到我哋嘅肢體啦，或外周嘅一啲動脈同埋一啲神經嘅病變啦。咁好多時候就會常見於我哋足部嘅一啲血液嘅循環啦，或者周圍嘅神經咧，即係出現一啲嘅病變嘅。咁我哋話按住病因去分類，糖尿咧，我諗大家都聽得多，都比較熟悉啦。咁主要有係4種啦。咁我哋話一種係1型嘅糖尿，一個係2型糖尿，一個係妊娠期嘅糖尿，同埋一啲係特殊嘅糖尿病。咁1型糖尿就係一個自身嘅分泌胰島素嘅細胞嘅一啲因為遺傳或者係免疫系統嘅問題咧，遭受到破壞，咁佢就做唔到胰島素啦。咁2型就係最常見嘅，90%以上嘅患者都係2型嘅。主要除咗有遺傳嘅因素啦，亦都有一個因為肥胖啦、不良嘅飲食或者生活習慣引起，令到咧胰島素分泌相對唔夠啦，或者係身體對胰島素嘅敏感度降低咗啦，慢慢就出現咗高血糖嘅情況。發病又比較慢嚇。妊娠期嘅自然就喺懷孕期間出現嘅啦，佢日後患上糖尿病嘅機會都比較大。咁一般嚟講，產後係會恢復正常嘅。第四種咧就係一個特殊嘅糖尿病啦，咁就係因為其他嘅病因引起嘅一種糖尿嚇。咁我哋今日講緊中醫去預防糖尿咧，到底係邊一種咧？咁我哋自然就係最主要係針對翻係二型嘅糖尿病啦。咁頭先都講一方面佢係患者係比較上多啲啦，另一方面佢本身都涉及到一種各種嘅一啲後天嘅不良嘅飲食習慣、生活習慣引起嘅一種糖尿病啦。咁所以喺預防上面咧，中醫喺呢一方面都可以相對做多啲嘅啊。咁
我哋話糖尿病嘅前期頭先咁講啦，即係一般嚟講咧，都冇一啲好明顯或者好典型嘅三多一少嘅症狀啊。好多時候大家真係喺好偶然嘅體檢先至發現到啦，佢起病係好慢啦，病情都好長啦。誒，80%嘅患者都係會有中央肥胖嘅問題啦。咁可能佢哋大家可能有呢一類我哋話糖尿病前期嘅患者，可能佢都係淨係有啲覺得係皮膚好容易痕啊。陰部比較容易痕啊，睇嘢唔係咁清楚啊，個人好似傷口唔係咁容易好返啊，好容易身體有其他發炎嘅情況啊，或者係覺得啊嗰個手腳好似啲感覺啊，即係手指腳趾啲感覺好似痹痹地啊，好似感覺有啲異常啦。咁亦都呢一啲情況，可能大家會忽略咗，就走去可能醫其他，就冇去了解到其實可能係一個血糖開始偏高嘅一個狀態。咁我哋中醫講就係話，中醫好強調就係一個治未病嘅概念啦，包括就係一個未病就先防，同埋已病咧就防變。咁好多時候因為糖尿咧，而家都冇一個根治嘅方法，咁我哋話用翻一個中醫嘅治療手段咧，一方面就係喺預防嗰度，希望咧可以阻止到或者係延緩到糖尿病由前期進一步發展到正式進入糖尿病呢個階段。咁呢個就叫做未病先防啦。咁另一方面咧，亦都係希望喺治療上面咧，可以有助已經患咗糖尿病嘅患者啦，或者係佢本身已經有一啲併發症噶啦。咁我哋可以幫助控制到血糖啦，或者避免呢啲糖尿病嘅一啲嚴重嘅併發症嘅形成啦，或者可以幫助佢即係可以喺一個逆嗰個併發症可以減低佢嗰個對身體損害嘅程度啦，可以改善生活嘅質量等等。咁所以我哋話中醫其實糖尿病喺即係中醫喺糖尿病呢方面咧，其實喺預防同治療咧都有好多嘢可以做到嘅。咁我哋講翻咁，其實糖尿病到底喺中醫古代有冇咁嘅概念咧？咁佢確實係一個現代嘅醫學概念啦。咁但係以往我哋中醫一啲典籍入邊，其實如果大家以前都有聽過，咁都係話中醫係用一個好似消學病呢一個概念咧，去論治糖尿病嘅。咁因為咧喺我哋一啲典籍入邊咧，消化呢個狀態咧就有會見到好典型嘅，我哋話三多一少嗰個就係多飲多食多尿同埋即係消瘦，即係呢一啲嘅情況咧喺我哋古代嘅典籍係喺消學病入邊係有記載到，咁所以好容易我哋就會從呢一個消學咧去嗰個概念咧去幫助佢治療而家嘅糖尿病。咁我哋話消學病佢本身嗰個即係一個患者佢個體質我哋話我哋基本病機啦，呢個疾病發生嘅一個基本嘅原理就係陰虛為本，燥熱為標。睇落去好似即係聽落去好似唔係好知道講乜咁樣，但係我哋就係講係陰虛咧，就係一個本身一啲身體嘅陰液滋養嘅嘢有啲缺乏啦。咁當有啲嘢缺乏咗之後，佢就會有啲火出咗嚟啦，即係好似一個環境入邊啲水缺乏咗，自然個環境入邊就會好乾燥好燥，亦都有好容易就起火。咁所以我哋話亦係一種陰虛同埋燥熱嘅一個狀態。咁消學病就最早係喺《黃帝內經》有記載啦。咁佢會提出就係因為五臟嘅柔弱飲食不節勞倦勞碌過度即係我哋講緊係生活嘅一啲節奏唔好啦或者係一啲情志嘅不舒，即係情緒嘅問題啦，都可能會令到有消學病嘅發生。咁呢幾個病因其實同而家我哋話即係糖尿病嘅病因其實都好類近㗎啦，即係對呢個而家糖尿病形成即係造成糖尿病一個形成。咁我哋話五臟柔弱其實就係類近我哋話而家嘅一啲遺傳嘅問題啦咁。亦都係同個人本質身體亦都有啲有啲地方虛弱咗啦，咁佢先開始有呢種即係疾病嘅出現。咁飲食不節呢啲頭先咁講，飲食同生活習慣同埋情緒相關。咁但係必須要講翻咧，消學病唔係完全等於糖尿病因為有啲人佢本身可以係有好似三多一少嘅狀態，但係都唔等於佢而家去驗血係會見到血糖升高嘅。咁所以我哋只能夠話，即係佢中醫我哋會喺由消學呢個概念去即係去醫呢個糖尿病，但係唔可以將佢兩者去徹底等同咁我哋講緊，如果係預防糖尿病係點講咧？咁我哋有啲中醫學學者咧，就根據翻個病情嘅發展，就將糖尿病分咗三個階段，即係籠統咁分啦咁我哋就話一個係叫做皮單期就係糖尿病嘅前期，即係你未正式進入糖尿病之前，我哋叫皮單期。
一個就係消學期，就頭先咁講已經正式係糖尿病啦。咁第三就係消單期，就係糖尿病嘅後期啦、中後期啦，有啲併發症嘅時期。咁今日就同大家主要就係講皮單期呢一個情況。因為我哋講皮單，即係其實類近係糖尿病前期嘅狀態嚇。我哋講就係話單嘅意思咧，即係啲字好似真係平時好少見，但係其實即係我哋嘅角度就係話呢一個係我哋用嚟做一個治療糖尿病前期嘅一個根據，亦都希望咧透過治療到糖尿病嘅前期咧，就可以令到即係大家唔會正式進入到糖尿期，咁亦都係一種預防嘅措施。咁所以就話單嘅意思係乜咧？就係熱啦。咁皮單咧即係脾熱之病即係同一個脾胃有熱有關。咁主要係因為話即係呢個概念嘅皮單咧，就喺個內經亦都有出現嘅。咁佢哋話此人必素食肥甘肥美而多肥也甘美而多肥也。咁所以其實都係話食得太多肥嘢甜嘅嘢咁係一種以口中發甜為主要嘅一個疾病，耐咗咧係會發展為消渴嘅即係見到呢個古籍呢度都有講噶啦此人必素食甘美而多肥也，肥者就令人內熱，甘者令人中滿，故其氣上日轉為消渴即係亦都係好似好複雜咁但係我哋講翻就係話，總之一個概念就係食得多甜嘢、肥膩嘢。呢一啲甜嘢同肥膩嘢會令到中焦，即係我哋話脾胃嘅運化咧就棘住咗啦佢會轉得唔好啦當中焦脾胃嘅運化佢轉得唔好，啲嘢棘住咗，咁啲嘢就內熱中滿，蓄積於脾，即係我哋話啲唔好嘅嘢啦即係啲即係濕熱各方面嘅唔好嘅嘢就會聚咗喺脾胃嗰度。先等我先。係啦，咁咧耐咗之後咧，佢就會咧失智啦。如果一路冇處理呢個情況咧，就會咧化燥生熱，就會變咗消化病。咁成個過程其實就同而家我哋個概念就係由糖尿病前期發展到去真係正式糖尿病咧，其實係好類近，亦都係好多時候我哋臨床見到好多病人咧都係有咁嘅情況嘅，即係我哋話糖尿病嘅前期有啲患者嚟到啦，問我哋嘅時候都係有中央肥胖啦，佢本身胃口比較好啦，食得比較雜啦，或者係可能因為生活嘅節奏唔係咁好食嘢就可能有時候唔定時唔節制啦咁令到個代謝有啲混亂啦，咁呢啲情況咧就其實同我哋講緊呢個皮單個狀況有啲似嘅，就係個人咧脾胃咧有啲火喺入邊但係個脾胃又行得唔好即係有啲嘢積住咗，但係同時個人脾胃嘅氣又唔夠咁樣。咁呢一個咧，根據翻即係國際糖尿聯盟嘅一個診斷嘅標準咧，其實即係我哋話中央嘅肥胖同代謝綜合患者，其實即係我哋話有啲代謝綜合嘅患者咧，好多時候都有一個中央肥胖嘅問題。咁其實即係呢一種代謝綜合嘅患者，好多時候都會係同糖尿前期係即係佢哋好容易成日一齊出現嘅係其中一個內容啦咁就同我哋話皮單呢個中醫嘅一個體質啦，呢一刻係有啲近似。咁所以咧就我哋會用皮單呢一個概念去治療呢個糖尿病前期咁所以我話即係只要我哋去針對翻皮單去治療咧，就其實嗰個概念咧就等同可以預防到佢進入由糖尿病前期進入糖尿病，就係預防到糖尿病嘅一個手段。咁我哋話通常即係皮單頭先講咗咁多個體質，嗰啲人嘅體質係點樣咧？即係頭先個概念可能大家都未必聽得明，但係你點樣去了解自己個身體係咪有呢個皮單嘅狀態咧？咁一個就係一個中虛啦，即係我由脾虛，但係入邊有啲腹熱，即係胃熱，即係脾同埋胃係兩種唔同嘅臟腑。咁我哋講緊脾虛，即係佢行又行得唔好，唔夠氣。另一方面咧，入邊有啲熱，有啲火積咗喺個胃度。咁所以佢出嚟嗰個表現係會係點咧？咁就係個口可能就頭先講會可能甜甜地容易有口氣有異味啦。比較上可能會口乾啲啦。個人咧就成日都好有食慾㗎。即係我哋因為話有胃熱嘅人，有胃火嘅人係好容易想食好多嘢。咁但係食完之後咧，又唔覺得好似唔係咁消化啦，又覺得可能胃好脹好個肚好谷咁樣咁好多胃氣或者好多脾臟
咁啊，個人當然係比較肥胖啲啦，有機會個人又成日覺得好重啦，個身冇乜力啦，比較上容易攰啦，大便可能比較上黏啲啦、爛啲啦。咁啊，你話脷條脷，如果大家識得自己睇，好多時候就係有啲齒印啊，或者係個脷苔厚啲咁。咁當然可能做體檢嘅時候一 check 就發覺個血糖已經係臨界啦，升高咗啦咁樣。咁所以我哋講緊一個治療嘅原則咧，呢啲自然就係針對皮同埋胃去做啦。對皮嘅，我哋就係要健脾啦，令佢行得好啲啦，將佢入邊啲濕氣可以化走啦。另一方面咧，就係要清嗰啲胃熱啦，令到佢咧唔會成日處於一個成日好飢餓、好想有唔尋常嘅食慾嘅嗰種狀態嚇。咁我哋話即係透過改善咗呢種體質，即係治好呢個皮單咁啊改善個人嘅體質，咁就可以逆轉到一個早期可能空腹或者餐後血糖嘅異常，咁啊可以阻斷佢繼續發展成糖尿病啊。同埋都必須要又係講翻啦，唔係所有糖尿病嘅病人咧，糖尿病前期嘅人咧都有皮單嘅表現嘅。不過我哋講緊呢個係比較常見嘅一種。有啲人糖尿病前期佢表現出嚟可以係虛寒嘅狀態即係唔係話有火或者點，佢可以係個人淨係好虛寒，淨係個人好濕冇火嘅，可以係咁。咁所以呢一啲都係講緊，亦都有啲人可能已經係表現出嚟就係嗰啲個人口乾飲水好多好似類近陰虛有啲燥熱嗰種情況都有嘅。咁但係即係所以就千祈唔好話又係我今日講咗皮單之後，就個個人都係皮單嘅情況。必須要講翻，如果你係進入咗糖尿病前期，而你已經有類近呢種嘅狀態即係我講嘅呢種表現，咁你先至可以話可能係你可能類似係有一種皮單嘅情況嘅一個前期嘅患者，咁就唔好話個個都用翻同一個即係症狀標準去擺落自己度啦。咁我哋話中醫去點樣去醫咧？個方法其實同大家就簡略講下啦。咁我哋話用中藥啦、針灸啦、耳穴啦，一啲唔同嘅養生嘅功法啦，同埋一啲飲食嘅調養啦。咁你個中藥頭先講要一個健脾，一個係清胃，一個要化濕。咁所以好多時候我哋話呢一啲太子參茯苓淮山就係通向係健脾化濕嘅一啲藥啦。可能就係有啲用下天花粉、葛根知母呢啲係清下熱啦，咁有啲係黃芩又可以利下濕啦，黃連都係可以清下胃熱等等嘅。咁穴位嚟講通常我哋攞啲係健脾益氣嘅穴位啦，手腳或者係肚都會用嘅。咁有一啲所謂嘅唐四針咁，可能係有啲都係一啲唔同嘅我哋話同胃經或者係一啲膽經大腸經等等嘅一啲相關嘅穴位啦，咁係幫助身體去透過穴位嘅刺激去清頭先講嘅胃熱啦，或者係化濕咁樣噶。咁亦都有一啲耳穴嘅治療啦。頭先即係見到就係我哋話脾胃腎胰等等呢啲嘅內分泌等等嘅一啲穴位，我哋話通過耳穴嘅刺激咧，去調節翻相應嘅臟腑功能，去調整嗰個身體皮單嗰個身體狀態。咁亦都係可以有啲養生嘅功法啦。咁當然你話除咗係一般大家可以去做啲 cardio 之外，即係帶氧運動之外，咁其實我哋傳統嘅一啲養生嘅功法係例如太極八段錦其實長期去做咧，可以改善到一啲所謂胰島素嘅抵抗嘅狀態啦，亦都可以咧提高患者嘅一啲神經嘅功能啦，亦都可以舒緩大家嘅焦慮嘅情緒。因為其實我哋話呢一類嘅功法，雖然嗰個運動量未必好大，但係可以令到大家嘅臟腑氣機係調暢啲，咁增加咗患者嘅免疫力啦。大家嘅免疫力之後咧，亦都可以幫助大家嘅規律作息規律啦，咁亦都可以幫到佢控制呢一個糖尿病前期嘅狀態。咁飲食嘅調養啦，咁主要當然你話而家好多營養師或者係我哋話糖尿病患者都有啲唔同嘅餐單啦。咁你話喺前期嘅時候，自然我哋建議一定係要少啲食肥嘢甜嘅嘢啦，同埋我中醫嘅角度，我哋就話即係寒涼生冷嘅嘢咧，凍即係例如係雪糕或者係可能你可能飲嘢，就算你可能飲個杯係無糖嘅嘢。但係都冇走冰凍冰冰咁飲，其實即係飲凍嘢喺我哋中醫嘅角度，就特別係一個糖尿病前期咧，就都比較上係大忌嚟嘅，因為某程度會影響到我頭先講話脾胃嘅運化，因為脾係好需要暖先至行得喐嘅。咁你成日揾啲凍嘢去滯住佢咧，佢就會行得唔順暢，咁自然亦都會令到身體就會好容易進入咗嗰種脾虛又有濕嘅狀態。咁所以就係講除咗肥嘢
肥膩嘢啊、鮮炸甜啊嗰啲係食少啲之外咧，主要係寒涼生冷嘅嘢要注意啦。咁當然亦都係飲食清淡、營養均勻呢啲大家都知㗎啦。即係可能有一半嘅 portion 要食到蔬菜啊、蔬果啊，跟住粗糧、優質嘅蛋白質各佔1/4等等。咁呢啲我諗大家都有好多唔同嘅資訊可以睇到。咁呢個係一啲耳穴嘅一啲圖片啦，就俾大家知道，即係可以透過呢一啲嘅耳穴嘅刺激去幫助大家，可能都可以控制下個食慾啊，有啲係可以，或者係幫助大家個作息可以好啲啊。可能有啲人佢本身係夜晚瞓得唔係咁好嘅，咁透過耳穴治療之後，其實佢瞓得好啲咧，個血糖狀態都會穩定啲嘅啊。咁呢個係一啲簡單嘅啲所謂我哋皮單嘅食療啦，就係一啲可能白扁豆蓮子咁嘅湯啦。咁我哋話用咗啲白扁豆啊、蓮子啊、磁實排骨等等。咁即係簡單就係將佢哋處理好，咁去煲個半鐘咁樣嚇。咁其實成個概念都係頭先講即係幫助佢健脾養胃同埋去化濕嚇。因為頭先講就係皮單呢個狀態嘅糖尿病前期患者咧。好多時候都係一種有啲濕氣嘅狀態嚇，脾胃都運化得唔係咁好嚇，咁所以呢啲係其中一個例子嚇。咁頭先再講可能籠統啲，再同大家再分析就係其實中醫對糖尿病嘅一個治療，頭先講就係分開3個階段啦，由前期啦，或者糖尿病期或者併發期，我哋有3種唔同概念。咁確實每一個期間咧，大家嗰個體質都唔同嘅。咁頭先講皮單就係我哋係要健脾清熱同埋利濕啦，因為佢係脾虛加胃熱啊。咁去到正式糖尿病前期，好多時候典型嘅症狀就係三多一少啦，就係多飲多食多尿消瘦。頭先講係偏向陰虛同燥熱，咁我哋就會清燥同埋養陰。去到併發症嘅中後，即係我哋話糖尿病嘅中後期啦，好多時候有併發症嘅話咧，咁我哋話通常都係虛脹多啲，再加有一啲痰啊、淤血啊一啲阻滯嘅情況，咁所以咧一定係可能係要益氣養陰啊，或者甚至去陰陽兩虛，就係陰陽一齊補或者我哋同時咧補之餘咧，亦都要幫助咧化痰飲同埋去淤血咁呢個係我哋即係中醫對於成個糖尿病一個治療嘅一個大綱嚇。咁中醫點樣去即係佢話治療到呢個糖尿病有啲咩優勢咧？咁當然話某啲中藥喺現代嘅一啲實驗室嘅一啲研究就係話可以控制到穩定到血糖啦例如我話黃連啦可以降血糖啦，黃芪可以增加呢個胰島素敏感山地黃可以改善胰島素分泌等等。但係我都要再重申咧，大家唔好因為見到呢啲藥可以咁咧，就自己走去。淨係執呢啲藥嚟煲嚟食因為全部喺我哋中醫嘅概念係要根據你當前嘅體質，即係我哋話個病機，你身體而家個狀態，背後嘅原因大家都未必一模一樣，所以就唔好自己話見到呢啲藥就走去不斷執嚟飲咁樣。咁但係我就話可能即係我哋透過中醫嘅一啲辨證分析之後咧，用咗中藥就可以有幫助去穩定個血糖啦，亦都可以改善到成個人嘅代謝嘅狀態啦。即係例如可能通過我哋嘅角度就係調和你臟腑嘅功能例如補腎調和脾胃之後咧，其實成個人嘅代謝會好啲啦，會降低你個胰島素嘅阻抗啦，亦都可以幫助到你個中央肥胖嘅情況啦。就唔係單單淨係控制血糖，咁亦都可以改善同埋延緩到或者避免咧進一步嘅一啲併發症嘅發生啦。如果本身已經有啲出現咗一啲唔同嘅周圍神經病變腳麻痹或者係已經有啲壞死嘅情況或者係我哋話啲視網膜嘅病變，其實透過藥或者係針灸推拿等等，其實有啲都可以改善得到㗎嚇。特別係一啲周圍神經病變咁又可以調整翻成個人嘅免疫系統啦。我哋講緊係扶翻個正氣扶正去邪，咁減少到患者去進一步感染嘅風險另外咧就可以減低其他治療嘅副作用啦，例如可能有啲糖尿病患者初期佢係食緊西藥，食緊metformin嗰類啦，咁可能就已經有一啲好容易有脾胃一啲症狀即係脾胃嘅不良反應。咁有啲中藥去協同去做咧，亦都可以幫助減低呢種不良反應嘅。咁頭先都係講啦，要注意嘅就係咧，中醫暫時喺呢個治療糖尿病，我哋係一個輔助啦，唔可以等同完全代替咗而家已經用緊嘅西醫嘅胰島素或者口服降糖藥物嘅嚇，咁所以就唔好話我本身已經睇緊西醫控制緊，跟住一食中藥就乜都自己走去停晒咧，咁就唔建議啊。
咁我哋話即係需要因為本身個病情又複雜啦，有好多唔同併發症啦，我哋又要根據唔同嘅病情啦，或者係你患病嘅年期啦，每個人嘅體質又唔同啦，所以真係要喺我哋話註冊嘅中醫師指導之下，去配合翻中西醫嘅治療啊，制定成個治療方案，就唔好自己用嚇，唔好自己亂咁用中藥。嗱，咁我哋講緊喺糖尿病前期，咁當然我哋希望就係降低個血糖，改善翻胰島素嘅抗阻，或者係中央肥胖之後咧，就可以預防佢發展成為糖尿病啊，呢個係個目標。至於糖尿病中後期嘅，自然就係穩定血糖啦。我哋希望用個中藥之後，可以慢慢地減少咗西醫嘅糖尿藥啦，或者係幫助佢更加有效地控糖啦，或者係令到佢唔好再進一步發展出唔同嘅併發症出嚟啦。啊，咁一般療程咧，我哋話其實半年以上都必須嘅。不過我哋講緊可能喺3個月之內，其實用咗中藥之後咧，如果個方向係正確咧，本身患者嘅一啲唔同嘅症狀啦，或者佢表現出嚟嘅體徵啊，唔同嘅一啲生活嘅質量啦，或者身體嘅狀態，其實都會有改變有提升嘅。所以即係一般如果方向正確，3個月內見都應該有見到有啲好轉啊。咁最後都係同大家講翻咧，就係預防勝於治療啦。希望大家都可以好好配用一個，即係嘗試一下用中西醫嘅去配合去互補不足咧，去一齊去調治個糖尿病嘅。咁今日就係到呢度啦。時間所限咧，可能答問題嘅，我睇下大家有冇乜嘢問題係咪？可能今日答問題嘅係啦，睇下有冇先啊。大家有冇咩問題想問啊？好多謝莊醫師嘅分享啦，咁俾我哋咧認識到啦，點樣可以透過中醫啦，去嗰度咧去睇啲咩叫做糖尿病嗰個，同埋點樣可以中西醫結合咁樣治療糖尿病嘅。咁我哋都見到有兩條嘅問題喺現場觀眾都想問翻嘅。咁咧有一條咧就係咧姓謝嘅參加者佢就問啦，針灸同埋耳貼其實係咪適合每一個人做嘅喎？嗱，其實呢個都真係要睇一睇。嗱，如果係針對翻糖尿病前期嘅人，佢本身亦都唔係話已經係一啲血糖控制得唔好嘅階段。咁因為其實咁大家都比較抗傷，可能係有傷口嘅問題啦，係咪？會唔會容易感染或者點？咁所以其實嗱，理論上咧，大家嘅糖尿其實控制得穩定，或者起碼佢喺糖尿病前期嘅時候咧，其實你只要唔怕針咧，我自己覺得針灸咧係大部分人都可以做嘅，除非你話你本身真係對針有極度嘅恐懼啦，或者係講緊本身嚟講個人可能嗰刻嘅體質比較虛弱嚇，我哋即係當然每一次雖然適唔適合針灸咧，其實真係唔係話你永遠都唔適合嘅，可能係你嗰刻嘅狀態，例如個人啱啱大病完啊，嗰日比較虛弱啲啊，或者係啱啱作緊感冒啊，或者係你本身有其他身體嘅疾病啊，或者其他嘅問題嘅時候，咁梗係我哋會衡量翻係咪適合做。咁但係確實你話針灸嚟講，理論上我諗你想嘗試而亦都冇頭先以上一啲禁忌嘅，即係例如懷孕嘅期間嗰啲，咁就唔係咁適合啦。咁但係撇除呢啲嘅情況，理論上咧就都 OK 嘅。咁至於耳貼咧，因為佢係涉及一個我哋話用一啲即係中藥黃不流行紙啦，擺喺啲膠布度，咁貼喺耳仔。咁最大容易引起嘅問題咧就係過敏啊！即係如果你本身個皮膚係對膠布比較過敏咧，就未必好適合做耳貼啦。咁同埋因為我哋話耳貼每次貼完喺耳仔咧都要貼3日嘅，咁期間係要靠自己去按啦。咁如果話嗰當晚要洗頭啊或者沖涼濕咗咧，係要揾紙巾印乾佢咁樣啦。咁所以如果真係好容易皮膚敏感嘅人，有機會佢哋會成個耳殼會即係會發紅啊、會痕啊、會腫啊咁。咁所以呢一啲患者，如果你本身係即係皮膚係比較敏感啲，特別對膠布過敏就未必好啱。誒，好，咁呢個問題希望解答到大家。多謝莊醫師嘅講解啦。另外都有一位參加者咧，佢就問啦，剛剛提及嗰個白扁豆蓮子湯，其實係咪都可以比較經常飲？有冇啲咩要留意嘅喎？哦，其實呢一類嘅湯水咧，即係針對頭先講係糖尿病前期嘅患者啦。咁呢個其實主要係一個脾虛同埋濕重嘅狀態。所以你睇翻其實嗰個
白扁豆啊、蓮子啊，係嘛，慈晒類似嗰啲，都係一啲我哋話其實你可以當係一種食材，即係食療咁樣啦，因為都係一啲普通你家常煮嘢食都會用到嘅。咁所以你話你只要有一個脾虛有濕氣嘅狀態，即係頭先講可能係容易胃脹脹、大便偏爛啊，成日都覺得自己隻身好重嗰類。呢一啲咁嘅即係體質咧，其實你話間唔時食咧係冇乜問題嘅。咁當然你話啊唔係喎，你即係呢啲經常你話係咪經常食用？我自己就覺得，因為相對佢哋都唔係一啲話真係單純嘅中藥啦，可以係一種食材，所以確實我自己覺得你有咁嘅體質，你經常食用咧，原則上就冇乜問題。咁但係有咩留意咧？就係可能你真係作病啦，即係其實任何湯水都係噶啦。當你可能作感冒啊，你嗰日你肚屙啊，你有其他身體嘅毛病，例如你可能嗰輪嘅皮膚敏感啲或者點，即係有一啲特殊嘅身體狀態出現咗嘅時候咧，咁呢啲湯水其實係大部分時間都唔適合嘅。咁所以就特別感冒啦咁樣，所以就要留意翻。另外就係如果本身個人大便已經長期係偏容易便秘嘅人咧。咁可能都未必好適合飲呢個湯咁樣。好多謝莊醫師嘅講解啊！咁嗯我哋今日咧講到咧，其實係中藥醫咧點樣可以咧做輔助療法啦，去幫助咧大家可以有效去管理啦。咁但係頭先莊醫師都有提及到啦，中醫可能咧都唔可以係完全取代西醫嘅。咁包括例如係啲口服藥啊，或者係胰島素咁啦。咁所以如果大家咧真係想使用去中西醫結合去做治療嘅話咧，咁記得一定要揾翻註冊中醫師啦，同大家制定翻一個個人嘅治療嘅方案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從多方面啦、多角度啦，咁好好管理好自己嘅身體嘅。咁今次咧真係好多謝莊醫師啦，咁亦都多謝咧咁多位嘅參加者啦，咁踴躍咁參與嘅喎。咁咧，我喺呢個時間咧都想賣一賣廣告嘅，我哋下個月咧都會有呢個講座系列嘅。好，咁咧，我哋下個月咧7月25號，我哋咧請嚟江碧山教授同大家分享翻啦，睡眠點樣可以預防三高嘅喎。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記得唔好錯過啦。咁如果咧大家咧想第一時間啦收到我哋嘅資訊啊，咁記得咧都可以訂閱埋我哋嘅 Facebook 啦，同埋 IG 嘅，咁同埋都可以大家可以分享翻俾大家嘅朋友嘅喎。好，咁我哋嚟睇下下一張 slide，咁我哋可以介紹翻啦，我哋亦都想介紹我哋個計劃啦。咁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咧，或者自己親朋戚友咧想參加我哋呢個計劃嘅話咧，咁咧賽馬會精準防控早發性糖尿病計劃，咁只要符合資格咧都可以參加報名嘅喎。年齡咧係18至44歲啦，本身冇糖尿病啦，但是少有一個糖尿病嘅風險因素啦，例如可能肥胖啦，呢個嘅家族史啊，或者係缺乏運動啊、食煙等等啦三高咁樣啦，都可以參加嘅喎。咁我哋嚟緊7月啦，就會喺唔同嘅地方會有呢個活動外展活動嘅。咁我哋喺場內啦，我哋都會有度高磅重啊、量血壓、篤手指啊、睇血糖啦，咁收集口水嘅樣本做基因測試嘅。咁合資嘅人士仲會有機會咧可以參加一個為期2年嘅干預計劃嘅。咁包括可能會有跟進啦、抽血檢查啦、咁藥物資助咁等等嘅。咁如果有興趣咧，咁可以喺我哋呢個 QR code 報名啦。咁如果呢個日子咧，呢啲日子都唔可以參加嘅話咧，都可以喺度報名。咁我哋之後都可以聯絡翻大家嘅。咁今日嘅時間去到呢度啦。咁我哋再次咧，多謝莊醫師咧，同我哋分享一個嘅我哋比較少聽嘅題目啦。咁中醫嘅角度點樣去睇佢糖尿病？咁好多謝莊醫師啦。咁我哋今日時間去到呢度啦。咁多謝大家，拜拜。